一條友都玩台車，喺下低台上嚟噶，但係冇辦法上嚟呢度啲石頭好靚，啲風景好靚，睇下風景咁靚，有乜辦法唔上嚟？將我上埋 to the top， 橫行咗一半啦，咁要打個卡嘅海鮮街。呢度後邊有電廠，上到就會望到電廠噶啦。好翻個，將近到頂嘅360度 ，Go！車咪輕啲咯，還好啦，都幾崎嶇噶。標高處。发电厂，哎呀，隐隐约约望到个风车。香港仔，海鲜街，索菇啊，头先就喺嗰个艇度又拍过啦。跟住就喺呢边翻落去探住条路先，跟住打卡，唔使成日都净系 POV 片啊嘛。但最奇嗰几个奇石就喺嗰个山顶啦，诶，而家勉强见到啦，丁咁细粒，狗仔石啊嗰啲，但系扮咗上要沿路翻落嚟，所以我觉得冇乜瘾玩呢边土啦，呢嚿石都型啊，一阵间喺度 selfie 埋先，唔难上嚟呢度喎，探定路，第二次行山都可以行上嚟呢度，唔拣狗仔石啦，狗仔石实在太过单方向啦。呢边就香港仔啦，好 video blog 到此为止，搬车时间。行上行落，又系为咗拍几个镜头。又嚟呢度打卡啦，今日可以直踩到尾啦，冇嗰啲漁民啦，嗱呢啲正式漁民啦，唔係漁嗰啲漁民啦。上次有架車仔喺度嘛，咁啊唔可以直踩到尾咯。南丫島必定成為我嘅後花園啊！但係今日熱咗啲 ，Sam Pan Seafood。買罐啤酒去碼頭度探下世界先，要咁啊！